各位觀眾大家好，我係香港教練文化協會嘅副會長 Anthony 鄭志強。咁我哋今一集教練資深嘅YouTube 系列節目咧，就好高興請到資深嘅教練 Miranda 嚟同我哋分享，係啦。咁Miranda 即係知道咧，你有3個嘅教練服務範疇係你好即係精專嘅。咁可唔可以同我哋介紹係邊3個教練專業範疇，同埋係即係逐一個咁樣，我哋喺呢幾集裏面簡單咁介紹下，好冇？好啊，好啊。嗱，我咧就係做 Playful Parenting 嘅遊戲式教養啦，同埋我係做 Academic Success Coach， 就係教細路仔用佢嘅天賦去學習，同埋嚟到喺應付佢日常學術上嘅嘢啦。咁另外第3個就係 Mindset Coach， 就因為我覺得做任何一件事咧，你首先一調下你嘅 mindset 咧，成件事就好容易迎刃而解噶啦。OK， 好啊。咁可唔可以同我哋即係分享一下Academic Success Coach 即係學業嘅成功嘅教練係做啲咩嘅？即係例如，譬如我係一個家長，我係咪要做啲咩嘅測試，定還是係要即係成績本來好好先，定還是係成績好差先去接受呢個即係Academic Success Coach？ 我又冇特登定我啲客人係特別成績差或者特別成績好，或者係 SEN 先係嘅，唔需要嘅。因為咧每一個人咧都有佢嘅學習嘅能力同埋方向嘅，只要用啱方法咧，任何人都可以好成功。所以點解我會叫做 Academic Success Coach 咧？我唔係想訓練佢哋讀名校或者做狀元，我係只係去揾翻佢哋嘅天賦，揾翻佢哋嘅能力。發揮翻自己咧，就係每一個人都可以成功噶啦。所以我會揀係 Academic Success Coach 啦。咁或者我講下通常我要點做啦嚇。咁我譬如有個新嘅客人啦，我就會首先會同佢哋做唔同嘅 assessment， 唔同嘅評估啦，包括就係佢哋平時係點樣學嘢噶啦。嗱，我哋好大致上去分，好籠統分，因為人有分視覺、聽覺、觸覺，其實仲有其他幾個，不過主要係呢3個比較容易理解嚇。視覺、聽覺同埋觸覺，觸覺即係感覺嚇。咁咧就係每一個人都有呢啲3種元素，而個比例咧係唔一樣嘅嚇。咁我就會用一啲好簡單嘅測試咧，就會測試到呢個細路仔咧，其實佢平時學嘢係習慣用邊個方法比較多嘅。嗱，我哋每個人都有呢3個元素，但有啲人可能感覺強啲，有啲人聽覺強啲，有啲人觸覺強啲。咁當佢知道自己某樣嘢強啲嘅時候，你就知點解佢學某樣嘢會敏感啲啦。譬如聽覺強啲嘅人，可能學音樂會容易啲上手。咁而家咧喺傳統嘅教學裏邊咧，如果佢係感覺型嘅人咧，佢學習上係困難會多好多嘅。OK， 下一間我會詳細講下。咁另外除咗咧知道佢係咩型之外咧，就係另外可能大家都聽過好多嘅就係 Enneagram。如果喺9型人格裏邊咧，你揾到你嘅細路仔係屬於邊一類咧，其實你又知道佢其實平時點諗嘢啊，點做嘢啊咁樣樣嘅。咁另外有一個我叫做 Dominance Factor。Dominance Factor 係乜嘢咧？就係當一個人緊張嘅時候咧，我哋有好多 senses 噶嘛，譬如聽覺、視覺、觸覺，你嘅手啊、你嘅腳啊、你嘅腦啊嘛，係咪？咁當你好緊張嘅時候咧，有啲人咧係所有 senses 都閂晒嘅，即係譬如可能佢好緊張咧，佢行唔到嘅，或者佢聽唔到你講嘢，或者黑板寫得好清楚啦，老師話有啲嘢改咗，佢睇唔到嘅。即係好多時話我講咗你做乜冇聽到？係啦，因為當一個人喺緊張狀態裏邊咧，所有嘢閂晒嘅時候咧，佢完全冇辦法 function 嘅。咁人咧有好多種嘅，有幾十種呢啲 pattern 嘅。咁唔同嘅 pattern 嘅人咧，對應生活上嘅嘢會好唔同，學習上又會好唔同嘅。咁我哋又會揾佢出嚟到底佢邊種你應該係點樣教佢點應付咧？當佢喺特殊情況，或者係學習上需要，或者係甚至無佢同家長、同老師、同同學應該點樣溝通嘅嚇咁啦。咁另外咧就係我亦都有個方法咧，就可以測試到底呢個學生個天賦才華喺邊度嘅嚇。佢係藝術叻啲啊，定係理性啲啊，定係咧佢可能有生意頭腦嘅。咁變咗綜合咗幾種唔同嘅評估咧，我哋就好清晰睇到一個細路仔戒約嘅藍圖係點樣啦。我想好有興趣知道咧，因為其實一啲家長都會覺得即係無論你係小學都好或者中學都好啦，即係主科好緊要。如果你主科差咁就即係要即係補習啊，或者係即係一啲加強訓練啊等等咁樣。咁但係與此同時亦都會係一啲
即係一啲次要啲科表現得唔好嘅時候，咁究竟即係個對應應該係點樣咧？因為我估家長好緊張，例如話呈分試啦咁樣，或者係 DSE 啦咁樣。咁喺即係家長嘅角度裏面，喺 Academic Success Coach 又扮演咩嘅角色？一個非常重要嘅角色啦。呢個其實咧，佢哋好細個就開始有佢個 pattern 㗎啦。咁所以如果我哋揾到佢嘅 pattern 咧，你係因應佢嗰個學習模式去教佢嘅。我舉例下，我曾經教過一個小3嘅學生，佢當時讀國際學校嘅，我俾佢做嘅數學全部係單位數加單位數，佢坐咗喺度，一題都冇做到。咁嗱，為佢嚟講咧，我哋成日都話一樣嘢咧，你係要識聽、識睇、識寫，明白個意思，知道個次序。喺數學嚟講嚇，先叫識啊嘛，嗰個數字。你諗下，譬如你1、2、3，中文係咁叫，英文又唔同，法文又唔同。咁但係咧，即係咩啫？2同兩，我唔對應到嗰個 number 個意思噶嘛。但係我將嗰啲題目全部寫晒圓圈，佢即刻做晒俾我。OK。2加3好清晰，2個圓圈加3個圓圈就好清晰啦。咁好明顯呢個細路仔咧就係視覺同埋係感覺型好強嘅，所以喺學校學習佢好大困難，同埋因為佢哋會覺得感覺型嘅人係佢要摸過掂過，佢覺得自己明啦，明明佢可能頭腦上明嘅，但係佢感覺上唔係咧，我未得咧，佢係唔會識嘅。OK，佢哋要摸過先識嘅，咁所以有教新嘢嘅時候，佢哋就會逃避啦。因為覺得我又要好吃力咁去認識呢樣嘢啦，咁我試過咧就係有個細蚊仔佢要學識10嘅組合咧，我就俾咗啲豆佢，因為我無論平時用數學豬用其他日常我哋嘅方法，佢都唔學唔到，唔係佢冇能力學，佢係抗拒學啊，即係佢係覺得我唔得㗎，我唔得㗎。即係佢擅長嘅學習模式，係因為我哋正常嘅教學咧。係冇兼顧到呢啲好感覺型嘅細路仔好多，因為我哋都係坐定定聽睇，好少俾佢做 experiential 嘅嘢嚇。咁當佢摸咗啲豆10粒一組咧，我話你數俾我10個一組，一陣間佢就數完又學識咗啦嚇。咁所以咧呢啲感覺型好強嘅人，頭先我講 dominance factor， 如果佢好多，譬如佢感覺型好強，但係一有緊張嘅時候，啲手又搏，腳又搏，乜都搏嘅時候咧。佢學唔到咯，完全學唔到咯。咁我試過係教過一個學生，佢要學得好好，跟住佢喺學校啲老師就問翻佢：喂，你屋企個老師點教？咁變咗佢哋傳統嘅教學唔適合佢哋咯，唔係佢哋冇能力，亦都唔係佢特別差。我哋要揾啱方法去幫佢哋咧，咁佢就會好容易去解決佢嘅問題咯。我諗聽完之後，我會有幾樣嘢就係睇到大班嘅教學係要針對咗好多嘅。同一時間，即係針對咗比較多嘅學生，咁即係能夠針對性咁樣去了解個學生嘅學習方式、學習需要，或者佢嘅 dominance factor，咁都係即係需要一啲適當嘅教練支持。咁首先嗰個教練要知道。佢哋學嘢係點啦，或者要知道其實應該要點教啦。即係我哋坊間好多噶嘛，無論係你用活動教學法又好，你係用記憶法又好，有好多方法嘅。咁其實方法係其次，最緊要係你有嗰個心，同埋好緊要一樣嘢咧，就係我曾經有個經驗啦。我教一個學生咧，我教嘅嘢，譬如我教一啲嘢咧，佢可能吸收到一半、5成或者係6成。咁有一次咧，我教咗個暑假，我去嗰度嘅時候，佢一打開個門，我話：啊，點解你個樣唔同咗嘅？咁佢又冇啊咁。跟住我同佢媽媽講：哇，你有冇發現你個女個樣唔同咗啊？佢話冇啊。咁跟住我嗰日教佢嘅嘢咧，我教乜佢吸乜嘢，佢攞咗8、9成。我不停問佢：哇，你做過咩嚟啊？點解你唔同咗嘅？咁佢話冇啊。咁後嚟 find out 咧，原來佢暑假去咗一個夏令營。嗰個夏令營做啲咩㗎？我好好奇，不停咁問啦。係冇啊？開下野火會，行下山啊，織下冷衫啊，做下活動，做下手工啊咁。咩原因令佢嗰個吸收能力咁強咧？因為佢用晒佢所有嘅 senses，同埋佢同大自然連接啊。所以你見而家好多森林學校或者係歐洲好多學校推廣咧，就係你要俾佢喐，
當佢一喐，佢能夠放鬆，佢嘅所有 senses 都開。當佢能夠接觸大自然嘅時候，佢有好多智慧係喺大自然嗰度嚟嘅。即係而唔係單只係聽視聽觸係啦，甚至無你織冷衫就係左右腦嘅整合啦 ，integration 啦，或者我哋去玩氹轉啦，會發展我哋嘅前額葉好多啦。咁如果我曾經聽過一個例子啊，當時而家網上成日都講馬鞍山火燭嗰件事啦。咁我好記得當年咧，我睇報紙記者訪問有幾個小朋友，佢哋逃離咗現場山火現場。咁但係佢哋行嘅路同老師帶隊嗰條路唔一樣嘅喎，即係老師帶佢嗰個路有同學唔喺度啊，老師走咗啦燒咗。但係佢哋好快就落到山，好安全喎。咁記者就問佢：喂，點解你哋唔跟老師條路行㗎？係咪啊？我哋見到成班螞蟻係咁落山，我咪跟住佢行咯。所以呢啲就係我哋嘅智慧啦，我哋大自然嘅智慧，可能係隻螞蟻俾到你嘅。我諗五感嘅即係大腦嘅發展同埋接觸刺激都係重要啦。咁而頭先所講嘅academic success coach，你會用多一啲唔同嘅方法同評估。咁會唔會可以同我哋即係講下啲例子，就係話未接受即係 academic success coaching 同埋之後嘅分別會係點樣？我諗咧，其實方法係其次，最緊要係佢哋嘅心態。我覺得最難做嘅唔係教佢方法嚟，而係佢哋唔相信自己得㗎。佢哋都話我唔得㗎，我唔得㗎，我緊張，我緊張。佢唔放鬆係乜嘢都做唔到嘅。咁佢個 ego 會不停喺裏邊有呢啲對話㗎。我要拆解佢啲對話嚇。咁我曾經做過個 case 就係一個女仔咧，佢同我講：哎呀，我今次考試好差。咁我話你會點做啊？我咪練多啲咯。我話唔係啊，你唔係要練啊。因為當你去練嘅時候，無論考試測驗都好啦，我唔得㗎，我呢個好差㗎，我呢啲數好差㗎，做唔到。咁你根本都冇放鬆去睇。咁我鼓勵佢教佢做一啲放鬆練習啦，breathing exercise 啦，呼吸法啦，或者係 brain gym 啦健腦操。咁到第二次我見佢嘅時候，我話你點啊？咁佢同我講，佢話你知道嗎？我呢個禮拜咧係發夢自己喺度做緊數學。哇！你好犀利啊！佢呆咗望住我，咩好犀利啊？跟住佢繼續講，仲有啊！我當自己我唔係發夢啊，我真係做緊數，不過我當自己發夢做數。跟住仲有咧，我當自己係個第三者睇緊自己喺度發夢做數啊！哇！你超級犀利啊！佢又呆咗望住我。我話咧，我叫你放鬆嘛，做呼吸練習，做冰磚嘛，咪放鬆啦。我話你當自己發夢做緊數，你放鬆晒啦，乜鬼嘢練習都唔使做啦咁。原來咁。仲有啊，你當自己係第三者，你咪更加抽離啦，更加放鬆啦，更加睇得到個大局全面啦，係咪啊？佢係啊，咁唔怪呢個禮拜阿 Sir 教乜，我完全明啦。其實我哋要拆佢哋啲框啊，唔係任何 academic，亦都唔係任何 skill， 係拆佢自己對自己嘅信念，自己嘅諗法。所以作為家長，有時係太過緊張，做得唔好，練習多啲；做得唔好，補習多啲；做得唔好，長時間即係唔好玩，咁啊可能適得其反。冇錯，係好啊。咁仲有冇一啲academic success coaching 嘅一啲可能提示俾我哋？我覺得咧，如果個細路仔真係能夠完全改變咧，父母同佢嘅關係非常緊要。有陣時咧，係父母同佢嘅交流同佢嘅互動咧，係好影響佢。譬如媽媽會話：你今日考試點啊？咁佢好緊張，可能其實佢都滿意，不過驚媽咪唔滿意就話：份卷好難啊！其實就唔係，或者係佢用好多excuse，因為細路仔咧係好介意爹哋媽咪點睇嘅。細路仔亦都會覺得爹哋媽咪發生啲咩都同自己有關嘅，佢會孭上身嘅。咁所以咧，作為一個大人咧，要好小心去點樣同個細路仔溝通，同埋咧個大人一定要相信個細路仔。無論佢做啲咩，我記得 Stephen Covey 喺佢個著作《The Seven Habits》嗰度提過與成功有約嗰度，佢有9個仔女，佢其中一個仔咧係乜嘢都唔得嘅，
academic 又唔得，運動又唔得，就算連叫佢喺花園剪草咧，都剪到一鑊泡嘅。咁佢好唔開心啦。咁啊，成日都同佢老婆研究點幫呢個仔，因為兩公婆都係大學教授嘛。咁總之有一日咧，佢就諗通咗，捉住佢老婆，佢話：我知道點解我哋搞唔掂呢個仔啦。因為啦，我哋用咩方法都冇用嘅，因為我同你都唔相信佢得。咁我諗好緊要嘅家長就係一定要相信你嘅小朋友。俾佢嘅天賦咧，未必係喺讀書度。所以短期嘅低分、短期嘅行為情緒都可能係一個過渡。不過呢個過渡除咗相信之外，即係可能即係作為家長有時都諗嗰個擔心會行先嗰個相信。呢個好緊要，因為擔心咧，我哋成日講係一個輕度嘅詛咒。係一個輕度嘅詛咒，係啊！當你擔心，咪會 create 咗嗰樣嘢出嚟咯。所以我哋要點樣做咧？就唔係要擔心，係要去祝福。你今日會順利嘅，你今日會好嘅，會做得好。就算佢冇做得好都好，起碼佢冇嗰種緊張、嗰種擔心，佢咪可以放鬆咯，係咪啊？頭先我哋做咁多練習都係要放鬆啫嘛。當我哋放鬆同埋佢覺得媽媽信任佢，同媽媽祝福佢嘅。係好唔同㗎，即係當你每日返學出門口，媽媽係祝福你攬住你，唔介意你嗰日係個成績係點嘅，你已經會覺得開心嘅一日啦，係咪啊？喺呢度我想即係再從一個家長或者見到即係好多家長其實難免係會有個擔心，即係難免係你話一個即係變相嘅詛咒咁樣，輕度嘅詛咒，輕度嘅詛咒。因為有時可能即係好大程度上會講到呈分試啊，跟住揀學校啊，入唔到英中Band One 定係諸如此類啊，即係可能喺嗰個家長嘅思維邏輯裏面係會覺得，即係個短暫嘅落差會係一個即係對未來一個好大嘅影響，要有啲軌跡傳統嘅即係進程要跟住咁樣。呢個咧亦都係點解我會做思維教練嘅原因啦。其實我哋個思維一定要擴大，你要相信嗰樣嘢。嗱，喺量子力學嚟講咧，成日都講嘅 ，whatever you believe, it will happen。OK，即係你 whatever you focus on, you talk about it, you think about it, it happen。It happens 嘅意思就係話，你諗啲乜嘢，再加埋你有啲咩信念系統，咁你咧就會有咩情緒。跟住你就會講相關嘅説話同行為啦。OK，咁所以如果你想個結果係改變嘅話，你首先要改變嘅係你嘅諗法，同埋改變你嘅信念系統啦。OK。咁所有後邊嗰抽嘢咧就全部改變㗎。你諗下，如果你一開始已經緊張、擔心，跟住嚟嘅咩啊？就因為我覺得佢做唔嚟㗎，佢唔得㗎，或者今日落雨，我緊張，會擔心佢。跟住你嚟嘅咪情緒咯，情緒就係緊張、擔心咯，係咪啊？跟住就係咩啊？講咩啊？快啲啦！嗰啲啦，係不停催佢，你做好啲啦咁，跟住個結果就係咁咯，係你自己 create 出嚟噶嘛。咁所以如果你想個結果改變嘅時候，信念創造實相，改變你嘅信念，改變你嘅諗法先啦。即係好似頭先我哋嚟落大雨，我都話我試過好多次，我冇帶遮落雨咩？唔緊要啊，去到地鐵站有遮賣，或者係出到去街冇雨喎，或者係我行呢邊冇雨，對面落緊大雨，我試過噶啦。即係其實短暫嘅天氣不似預期，只不過可能係一個短暫嘅狀況。係，我哋可以睇個大局多啲。係啦，不如我哋喺下兩集，我哋再即係分享好唔好？好啊，當然好。多謝你同我哋分享，即係 Academic Success Coach 係即係學業成功教練佢嘅一啲評估方法同埋一啲嘅果效，可以開啟我哋嘅智慧。好，多謝晒 Miranda。